核實咗？嗯。上頭沖杯 espresso 先。個柄左邊45度，將個奶嘴放喺左邊少少，擺正個壺。夠啦夠啦夠啦！你聽唔到個聲嘅咩？拉高個壺，煲熱個奶先。做咗大半年都唔識。咖啡之前唔係我做㗎。而家走正你唔係你做邊個做啊？嚟啊！60度，差唔多。如果我倒過再嚟啦。幾時？10個分鐘啦，乾脆快快上車咯。唔好意思啊，因為咧機器有少少問題，我哋咧應該會拉翻2個芯俾你，好唔好啊？有冇反擊？啊！拜拜。咖啡係畫布，奶係畫筆，latte art 都可以係一種藝術嚟㗎。帶住啲乜嘢？心 OK 嘛？嗯。咁攞俾個客啦。羹。喂，呢個咪圖案？心咯。嚇？哦，破碎咗嘅心。咁都得？唔好意思啊，但其實咧你做咗一樣嘅，如俾翻個8折你代替呢個信心啦。啊，是但是。你又知道俾個客8折嘅，都真係自首咩？個仔沖咖啡都雞手鴨腳咁，大怕唔幫我都去邊啦？預咗俾個客8折㗎啦。你話下佢嘛？我睇唔到，費事開口問你。是但，反正都做唔住。有冇諗住點？我要點啫？揾份工？沖咖啡啊！我嗰陣就係唔想打工，先至開呢間咖啡。而家嚟到你都試咗10幾廿個。我係細股，你些大股，你金啲。唔該你。當初又話推廣跑步嘅，跑咗去邊啊？腳頭嚟嘅啫，呢啲求其揾個主題咯。有冇諗過真係跑翻步？街頭屋企、街面鋪頭咧，呢啲10分鐘嘅生活圈咧，養眼人㗎。老啦，跑唔喐啦。我得喎，我肥健都得喎，你一定得啦。睇唔到啊嘛，有我啊嘛，唔穩陣啊嘛。我唔穩陣。想當年你插班嘅時候，邊個第一個同你講嘢？邊個喺地鐵站同你跟上跟落？老實講啦，做咩咁想我跑啫？只想找一個伴，但不壞的靈盤。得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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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就會做單腳企，跟住一隻腳屈曲，拉住我哋嘅腳腕，係啦。咁我大家呢個咧要互相扶住，咁啊保持平衡啊。我哋用個身個肚嘅位置向下壓落去，已經感覺到有少少掹扯啦，有冇啊？掂啊掂啊掂啊！喂，試下個肚再俾啲力啊！爽唔爽？爽！全運動員，大家兩個都可以搭個膊頭，互相扶持住。好啦，我哋單腳屈曲喺後邊，得拎起，捉住腳腕，係
我行啦，我行。嗱，右手定左腳，左手定右腳咧都冇所謂啊！而家，好，我哋下一個動作，好。我6歲咧，隻右眼咧突然間熄燈睇唔到啦。哦，點解我就去讀盲校啦？係讀盲校咧遇到個夜盲嘅同學，點解佢就撞到佢左眼啊？就視網脫落。但係咁樣講，盲可以好勇猛，龍可以係一條龍，一條龍。所以我就創辦咗全世港南唯一一隊盲人加聾人嘅長跑隊，叫做盲聾長跑隊。緊啊！好嘢。係啊，但係咁樣講啊，記住，我哋失去視力，但記住，我哋冇失去視野。冇收視野。好 Yes, We can, you can。 we can, you can。 ，We can, you can。2個禮拜之後就係比賽啦，大家可以同你嘅領跑員去跑翻屬於你哋嘅節奏，唔好同人比，最緊要安全翻終點。OK， OK， OK， 而家去練習啦。Let's go！ 你哋可以試下慢慢行，揾下個默契先。好練啊，識咗大把默契啊，你兩個。最緊要係信任領跑員，大家同步，千祈唔好扯。信我啊！信你唔會扯啊嘛。嗱，飛機飛機，係最緊要咧，企喺對方嘅角度諗一諗，諗下佢有啲咩需要，諗下自己，咁你又知咩叫安全㗎啦。咁你放心就得啦。我優點係咩啊？慢啊！嗱，唔係慢就一定冇事，快就唔安全㗎係嘅。我哋呢度都好多好安全嘅快腳㗎。跑嘅時候，有條手帶摁住我哋嘅。咁你冇信心咧，就跳個圈。再冇信心啲，我哋手貼走得。哇，冇啦，難聞老狗黐落落咁，分開啲啊，分開啲。哇！點啊？圈唔圈？分開啲唔圈，唔圈。得啦，着開。標唔標到？咁有默契啦，行啦，行啦。轉下。冇信心可以跑慢啲嘅，跑慢啲。等陣先，咩啊？有咩問題？多人好似。冇，我前面都冇人啊。我話你咧，有人經過。冇，過咗啦。喂，等我聽到好多腳步聲咧，我哋停一停，係啊停一停先。係冇嘢㗎。喂，OK，我哋完啦，咩？唔好，OK，係啦，咁但係俾人行嚟，我哋出咗去出邊先，我知出邊係邊度噶嘛。嗰條仔，係，攞嚟啊！唔係，行噶，我哋行都唔識啊！識嘅，我識噶嘛， OK 嘅，係咯。冇事。你俾我，係，OK 啊，好安全咯，試下。哇，做人，喂，見，做乜人啊？做咩？搬人，女嚟㗎。喂，好多人啊，慢少少。少少慢，係。喂，你係咁加咗我搞唔掂喎！哇！喂，睇路啦，我盲到我睇唔到啫。我梗係慢㗎啦，你自己突然之間剎車啦。喂，係你跟得太貼咯。唔，大家自己人啊，你想和氣下啲人啊。你隻手啊，排老氣啊！喂，我哋大家好，我係詹小平。我係有少少聾聾地，所以我有時講嘢會有啲九唔搭。我之前係攝影學會嘅會長。香港邊似香港嘅，咁做嘅。你先企起身。你話咩啊？頭先？佢笑新嚟嘅同學香下坡。詹士平，聽唔聽到我講嘢？
第日你俾人蝦，我教你講一句説話，怕你老味，怕你老味，老味，怕你老味，老味即係滷水鴨啊、滷水鵝啊嗰啲，識得老味，啊？點解係老味嘅？啊嗱，老味喺呢個句法上咧，係用咗一個借喻嘅手法，借用咗老味本身厚重嘅味道嚟加強否定嘅意思。成句意思即係怕你唔，咁係一個倒裝嘅表達啦，所以順序應該係唔怕你。哦，即係好似手語嘅句法同埋口語嘅順序咁樣，可以調轉。Exactly，擴而充之，你可以喺面對逆境嘅時候，形容嗰一種不屈不撓嘅精神狀態。廣東話係咪好博大精深咧？講多次，怕你老味，記得啦嘛，加油！第日如果有同學欺凌你，你記得同老師講，唔使怕㗎，知唔知？怕佢老味。好攰嘅時候調整呼吸。嚟得下。喂，聽講你俾人罰嘅，老味唔係食嘅。咁啊呢個文化修養就暫時不被普遍嘅香港學者所認同。掛住影我啦，考下啦。嚟啊，攞啊！嗱，小學雞。攞啊，攞好。攞唔到，攞唔到，你好高啊！你以為你自己？高過你咯。喂，你仲係癲婆咁啊？搞我都唔紮起頭髮。你有冇諗過教人手語啊？其實我想學手語好耐啦，我覺得成件事好形象化、好有趣、好型。可唔可以教我啊？可以啊。好啊。啊？價錢點？ OK 啊，兩杯 special，阿健，價錢點啊？還可以嘅。真係唔得啦。有。阿老細啊，你不如由我啦，我點拉都唔會好噶啦。啊，同埋有第二份工想我早啲翻去做。咩工啊？茶餐廳嚟嘅，唔使拉花咁講究。好啊，今日梁照出，得啦。真係嘅。
Vicky，同啲客講，今日拉提冇拉花。你見兩杯 espresso。你見 Americano。到。技師，人哋咧幫咗你成日咯，係咪對你有啲隔者咧？咩人哋啊？你覺得我一個人做到咁多嘢咩？上次運動場咪有個人搶咗你手帶做你領跑嗰個咧？哦，點解？睇唔到嘢個女仔啊，好女仔嚟噶，加油喎！喂，你唔好亂咁講嘢啊！放心喎，而家咧我背住咗佢咧，佢應該完全睇唔到我講乜。我講乜都得啦，你想唔想聽我亂講嘢啊？佢仲喺度啊？喂，拜拜。原來你都識嗌花嘅喎。原來你都識講嘢嘅喎。係，不過我有時講嘢會有少少九唔搭八。拉俾朋友就得，拉俾客就唔可以。睇唔到自己拉成點。嗰個客唔滿意，你咪再拉個俾佢咯。得失個客噶嘛。我哋唔係盲就有 excuse 㗎，都係會俾人插㗎咋。嚇佢老味。做咩無啦啦咁做作啊？我呢個説話咧，係我一個中學同學教我講嘅。我個中學同學咧，仲應承過我會同我一齊跑10K。佔小費。你做咩唔同我講係你啊？我驚你再走咗佢。你唔係好中意跑步嘅咩？唉，你往試啊！
我同教練講咗，我會同你一隊，應承我陪我跑一次10K。幫你補翻你中學甩咗嗰次底。目標係入門級嘅50至60分鐘。哇，咁進取啊！咁你跑唔跑啊？你知我慢過當年少少喎。唔緊要，我陪你練習。由聽日開始，依家戒煙。相傳跑10K 分10級程度，第一級龜速級80至100分鐘，我唔希望你係呢一級。第二級享樂級70至80分鐘，我覺得你應該係呢一級。第三級入門級50至60分鐘，呢個就係我今次俾你嘅。咁你係第幾級？進階級第4級40至50分鐘跑完。我嘅個人 PB 係46分0 15秒。咁之後仲有啲咩？之後嗰啲你知你都冇用，搞好你個入門級先。我嘅目標咧係香港紀錄，我要打破李志和04年破嘅31分17秒呢個紀錄。佢當時27歲，我仲有10年可以追。快啲啦！喂，你中意我？你成日都望住我，其實咧，我就唔係得少少聾嘅。咁我驚俾人笑，所以我就同人講話我係得少少聾。咁我爸爸細個嗰陣就已經開始訓練我睇口語，所以我要望住你嘅口，我先知你講咩。哦，嗯。今日咧有件事要同大家宣佈嘅，機師咧已經轉咗校啦。後邊嘅同學你可以坐上嚟啊。點解唔讀嘅？讀得唔開心啊？同學唔好咁八卦，呢啲係佢私人嘅理由。醫生話係視神經發炎導致萎縮。或者我同你申請停學休養。可能我好快咩都睇唔到。我唔想俾啲同學知。但係奇蹟見返，我一定會處理。
阿平啊，你真係揀機師？ sorry 啊，今次真係陪唔到你。咁之後咧？你哋兩個咧唔夾㗎，佢慢你好多。佢需要我。你幫人咧，你都要睇人哋抵唔抵幫噶嘛。你而家領跑嗰個唔止係殘障，係直頭殘廢。講我啊？係啊，唔係，我係講你啊，你自己衰啊，唔好累人啊！唔係，嗱，我都係想殘廢啊！喂，黐線啊！殘廢，唔好意思，睇下邊個殘廢啊？而家嚟啊！嚟啊！你唔好俾我，俾我睇下你嘅。冇啊！見，冇咩做啦，打啦！打！你殘廢！喂！死打人啊！唔係啊！我拳頭我望住，吹嘢啊！冇咩做啦，打啦！打！唔好打！你唔好夾住啊！唔好打！唔好打！停啊！唔得，睇唔到，跑唔到咁急。調整好你個呼吸，控制好你嘅心跳，情緒穩定就可以放膽行。有冇機？試下，一、二，一、二，OK。同埋相信我。有冇力再快？問啊！有冇人擋路？冇啊！冷靜啲，冷靜啲，做咩事？做咩事？做咩事？冷靜，停！教練，真係冇得換領跑。下星期就比賽啦，而家先嚟揾人，真係冇人肯同你換。咁我同個肥嘅跑冇咩意思啊！其實跑步你想有啲咩意思？突破自己，無悔。有時我哋跑步唔係下下都追求自己個人 PB， 有時候我哋造就其他人，咁仲有意思。話俾人聽，飛可以跑得好快。啱啊！啱啊！啱啊！練跑一樣盲嘅，雖然睇唔到嘢，但係我哋唔論盡啦。只不過碰撞係我哋嘅生命嘅一部分。都係慢咗睇嘢黑掹掹，咪好容易行。都係咪啊？會㗎。
問我邊個？又要麻煩猜猜我是誰？阿朱嘛。喂，詹生，下次你拍下我，通知我聲啊！得，我等陣接埋我女一齊食飯啫嘛。哦，你個女啊？哇，聽我教練話佢啊，呢排練得好好喎，二十嗰日好大機會攞獎啊！佢練得㗎啦。喂，我秘書同我講話贊助比賽嗰啲錢過咗數㗎啦。知唔知？多謝晒先，我收到短信啦，通知我啊！多謝晒。咦？同我女跑步嗰人唔同咗嘅。哦，你講廿幾歲嗰個後生仔係嘛？同你女好有默契嘅喎。係啊，佢啊聽講係中學同學嚟㗎，叻仔嚟㗎，廿幾歲啫嘛，做咗咖啡老闆啦。哦，原來就係佢，唔怪之得啦。我女呢排咁夜先翻屋企，就係去咗個咖啡度幫手。尋晚仲飲咗酒翻嚟添。唉，詹生，我都係過來人，係人爸爸，順其自然啦。頭先你領跑嗰男仔係你中學同學，我冇聽你講過一個視障同學。我都係最近先撞翻。你哋好熟㗎？你冇嘢㗎嗬？唔係啊嘛，佢盲嘅喎。盲又有咩問題咧？我唔係講跑步，你兩個一齊點生活啊？你係根本 channel 唔到，一個要靠睇，另一個睇唔到；一個要靠聽，另一個聽唔到啊嘛。但係你唔係不嬲都好支持殘障嘅咩？我係支持殘障，係咪之前我都同一個殘障嘅人拍拖？你最好唔好同佢行得咁埋，甚至乎唔好做佢明白。你好專制咯！你由細到大都係咁嘅。我唔係咁樣管住你，你會有咁樣嘅生活咩？你可以同人哋傾到偈咩？我係唔會贊助一個 charity，係害咗我女一世。小平未到啊？揾唔揾到佢啊？冇啊 ，WhatsApp 冇覆，電話冇聽。係希望咧，今日嘅跑步咧，佢體現到傷健共融嘅樂趣，令到呢個活動咧，完體現到我哋猛龍嘅精神，就係我哋可以做得到嘅。We can。From Kenya. Welcome to Hong Kong. Thank you. One of the fastest runner in the world. 我哋快啲過去。咁啊，你真係證明係社會領袖。係。你今日好邊喎嚇？係啊。今日點啊？我中意睇你嗰啲 vlog。係，多謝。可唔可以用熱烈掌聲多謝啊！我嘅導盲犬拍檔 Ron。其實佢就係社會共融嘅推動者，佢不單止帶我行路，仲係一個社會嘅共融嘅推動者。好多謝你哋啊！我哋全場超過850人啊！多謝你哋。希望今日大家喺呢個賽事係雖然我哋有競爭，但係我哋咧係有尊重、有欣賞。我而家喺激昂之後好嚴肅，多謝一位朋友陳寶亮先生佢嘅全力支持。我哋先搞到今日嘅活動。今日而家都天氣熱熱地嘅，咁啊出發前飲多2杯水。中間嘅時候咧，我覺得大家真係保留少少體力先，留翻啲力。尾段回程嘅時候咧，先睇下自己嘅體力
O 唔 OK？如果唔 OK 嘅話，我覺得今日都係一個預賽於操，又未必要逼到自己咁盡嘅，enjoy 開心就 OK 啦。喂，仲有幾耐開跑啊？好似差唔多開跑啦。嚟未啊？嚟未啊？呢個 video 揮下手。係，我哋俾多啲活力，一齊揮下手。我哋呢度有請合作香港保險經紀有限公司大中華區行政總裁以及香港體育冇嘢。咩打啊？冇人打你啊！嚟咗啊！例如好啊你。嘉廉先生、黎先生同埋香港商業唔該晒。公里之後嘅5分鐘先至會舉行嘅，咁所以咧大家就可以喺側邊度稍事休息或者係做下熱身先嘅。好，咁而家咧就話全場同一齊到到3、2咧就開始我哋鳴槍嘅喎，嘉賓準備好啦，好，3、2、1。跑要別停步，無助呼吸的虛血，前路就待時日證明每細步。衝刺在前望，留下脈搏動聽的前行，全力為你爭氣，別怯慌。幸福非一個，跌倒沿途亦會怯懦，傷口就算世界再多變幻，也不分你我。長夜漫漫不難過，笑中交錯，留下抱住那星河。仲要上幾耐車啊？起跑，手挽手，如跟你也就夠，從未懼怕遇見更多悲和憂。當有日你堅持地過，當有日為我救助，當聽見暫停，年和月匆匆記得試過。準備過佢哋。幸福非一個，跌倒沿途亦會怯懦，傷口就算世界變得冷漠，冷風總會過，長路漫漫都行過，也都不錯。行下去就似當初。分開想太多，無擔憂也沒過，無奈命數就似玩笑更加消磨。當有日你忽然路過，當我亦為你慶賀，一起很細個，年和月深深記得你我。得唔得啊？我哋跑慢啲啦。
得咗啦，得咗啦，得咗啦。啊，傻，慢咗，傻。唔緊要，唔緊要，多謝你陪我。到咗。再見。再見。啊，幾好啊！慢我少少啫。OK 啦，哇，好立啊！你好專制咯，你由細到大都係咁嘅。我係冇贊咗個 charity， 係害咗我女一世。佢知唔知我哋會移民㗎？你唔會唔跟我哋走㗎？你唔係想去讀 photography 嘅咩？唔係為咗愛情咁大犧牲㗎？我會走，第日見得返嘅，可以咪一齊咯。第日奇蹟見翻，我一定會娶你。幾時？你個小平做咩粒聲唔出去咗英國嘅？不辭而別我都試過，報應咯。咁你仲跑唔跑嘅咧？跑唔跑攰啊？而家怕，我怕你有爭啲喎。差咩咧？一阿葉輕一走去人一家板從心雕南飛，飛，雕南翻。係啊，係啊，得唔得啊？想教嗰個唔開心啊！但係我哋喺街咧，
特別咧有啲級位啊，譬如喺啲路駁位啊，啲 stop 啊、減速帶啊，嗰一笪地停咧，條繩咧係感覺好嘅，個視像感覺唔咧就會跌啦。咁危險咧，我一其中做法係你捉我手唔介意，或者我捉你手，因為你捉我，因為我捉你。我見到你通常起身或者喐咗少少，你都會感受翻個環境嘅。因為我有責任保護大家同事啊嘛。係。一照。係。互相去做到就係一個unconditional positive regard and acceptance。意思即係話咧，其實我哋係冇任何前設、冇任何條件之下咧，係互相喺度接納大家。因為人冇完美嘅，咁但係既然運動能夠咧，有我哋有咁好嘅情感聯繫喺埋一齊咧，我哋好好去享受咯。我哋站喺佢嘅角度諗佢嗰份，諗埋自己一份，咁就知道咧點樣令佢安全。你會唔會覺得比你平時聽嘅巴士聲係大咗好多啊？因為你睇敏感咗，同埋你好知道佢係巴士嚟嘅。我啱啱連行嗰陣都驚啊！你會睇住我噶嘛？你唔會俾我死噶嘛？我擺喺度都得。因為佢睇到，佢睇到。即係嗰陣間我話：哎呀，跑唔到。咁我就話到 washroom。咁如果我話：哎呀，跑唔到啦，就慢就慢啦。佢話：我好有力啊！咁就快咁樣。或者係二手四點快。哦，咁樣就得。你要得唔知啊你？哦，咁樣。肉酸啲係啦。嗱，如果佢話整咗，如果啲坑渠啊，因為有路又話坑渠噶嘛，咁你就咁樣撳住你隻手，即係或者咁樣慢慢過啫，過完之後先至再跑嘅。撳住即係要停咁滯。係啦，差唔多要停就係啦。就係停，咁臨尾咧，我跑咗咁上下唔喐，咁我試下呢招咯。我試下呢招，我試過呢招。碰撞係個生命嘅一部分，所以我十身嘅盲人咧就係要習慣嘅嘢。我哋會撲街嘅，所以我哋係學點撲街嘅。猛龍嘅嘢就係視覺係前面佢嘅，聲音係我嘅。點樣反映到個盲同龍嗰個配合就係個聲音，猛龍精神就係配合嘅。